好啦，第三個啦就係轉主項啦。咁而家你睇到畫面度有條式啦，4/A 減3/boy 等於7。而呢一條式咧，我係要 boy 做主項嘅。好啦，咁解決呢一種有分母嘅題目咧，咁我哋就同時乘 LCM 啦，係咪？咁 A 同 B 嘅 LCM 就係 AB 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全部乘 AB。嗱，你睇到嘅，我哋呢度咧係有3嚿嘢啊嘛。第一個、第二個同埋第三個嘛。我哋將 AB 乘晒俾3樣嘢。嗱，好多同學喺呢個位會做漏嘅，就係乘咗呢兩個，唔記得乘隔離嗰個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個同呢個約咗啦，係咪？所以第一個係4boy啦。然後啦，跟住呢個同呢個約咗啦，佢仲係3A 啦。隔離嗰個冇嘢同佢約，係咪？所以就7A_boy。好啦，咁由於題目我哋係要 boy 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將同類嘅移去同一邊。好啦，咁我將3A 移過去啦，跟住4boy 減7A_boy。好啦，你睇到而家 boy 喺同一邊咯喎，然後我哋抽個 boy 出去，最後啦，再掟過去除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